揀咩色啱咧？呢隻黃色定係呢個灰色？呢個質地啊，呢個都好喎。做緊乜嘢啊？冇，師傅，我喺度諗緊啲人生大事咁啫嘛。哦，咩人生大事啊？好大件事㗎，呢件事仲要得你先拆得掂㗎。嚇，關我事？係啊。咁開心，恭喜我！因為咧，好多觀眾問師傅你咧嗰啲八字啊，佢譬如屬火啊，咩屬水啊，但係佢嗰啲喜用神咧又要木喎，跟住又唔知點樣，我成日就覺得唔會啲水又冚咗啲火咁嘅咩？係究竟點樣解嘅咧？即係要第一咧，要睇翻你嗰個日元啊！嚇，唔係英嗰個日元啊！你係金木水火土屬於咩日元嘅嘢？跟住咧有陣時咩天氣出世啊，有咩嘅格局啊，咩有咩嘅溫度啊，跟住就睇翻嗰樣嘢幫唔幫到你啦。即係打個比喻，原來咧冬天出世啊嘅水結晒冰嘅。咁最重要有乜嘢？原來有個火暖咗佢，呢個水就可以喐動啦，就有運啦咁樣噶。哦，但係唔係個個人都一定係呢個格局嘅。係啦，好多嘅。真係嘅，即係可能水，但係佢又要木咁都得。水有機會要金木水火土都有機會得嘅。真係㗎，師傅啊，咁我咧就知自己好似係屬水嘅。係啊。咁我起咩啊？起程啊 ，Eric 等緊你啊，快啲去啦，唔好再問啦。師傅衰人嚟㗎，偏心鬼都唔答我。拜拜。今集揾我哋佈局嘅個案就係位於馬鞍山近烏溪沙嘅瀛海屋主 Aaron 結婚之後，探熱區有山有水，空氣好，所以一住就住咗差唔多8年。而家一家4口連工人住喺面積接近800尺嘅單位度。Aaron 驚仔女開始大啦，想執拾間屋住得更加舒服，所以希望揾我哋幫手重新佈局。事不宜遲，即刻跟我入屋睇下裝修前嘅間隔先。知道咧，你喺呢個單位就已經住咗幾年啦，其實仲係好新淨，同埋空間感都係運用得好好嘅本身。但係住落咧，先至覺得小朋友長大要重新規劃下、改善下一啲空間，係咪咧？係啊，小朋友而家大咗啦，咁始終佢哋一男一女，希望佢哋可以有自己嘅房間啦，所以間屋咧想間成3房。係，但係你原則咧呢間屋咧都係一個客房一個主人房㗎喎。咁你想將佢間成3房嘅話咧，你要作出一啲取捨，廳細啲，一係咧就主人房細啲，你揀邊樣？2樣都可以，都可以啊！其實佢有一個咧就好長長窄窄嘅露台，咁就變咗咧就房間咧2個房間咧都係用落地玻璃門去做一個同露台嘅分隔。咁呢一度咧，我覺得就可能佢將來如果要改嘅話咧，就無可避免咧有啲玻璃門就要 fix 咗佢唔開得。即係如果你可以接受呢個做法咧，咁我都覺得有辦法可以將嗰個小朋友嘅房，即係個客房咧，就放翻大啲，咁就等佢哋可以嘗試下幫佢哋分成2間房俾佢哋用咯。係啦，冇問題啊。如果冇問題咧，咁我呢度咧應該都有啲計仔嘅。咁但係主人房咧，我都見到你間屋咧就好似唔係好夠衣櫃用咁喎。我見你做咗個地台，係咪啊？即係個儲物量都好多。因為發覺個廳儲物一開始諗住唔係好多位，所以諗住地台堂做一個好大嘅，同埋小朋友細嘅時候咧可以同我哋瞓啊嘛，係啦，所以張床就要係地台咯。咁啊樓底咁高咧，即係利用咗嗰個高空發展，即係做咗個地台，咁啊令到個儲物空間多咗啲咯，係咯。咁但係會唔會考慮埋連客廳都升高少少？我係咩都接受嘅，因為我相信你太太實係話嫌唔夠地方擠嘢㗎啦。嗰個床頭嘅位置咧，都係好得意喎。你係一個係3邊內床，但係就變咗你背住咗個露台。我哋而家係其實係背住個衣櫃嘅，係。不過我哋個擺法純粹係工人將嗰啲被啊向住太陽等佢曬下啫。
咁主人房嗰度咧，其實就一邊係落地玻璃嘅露台嘅方向啦，咁另一邊咧就有個窗戶，咁得頭尾咧係有兩埲牆嘅牆身，就可以做衣櫃。咁呢一度咧係要真係大家又係要諗一諗辦法，同埋要佢都有啲取捨去諗下，先至可以改善到呢一樣。個位置要調整下啦，有機會好大都會係啦，冇錯。咁廳嘅位置其實我見而家都區分咗，就係客飯廳都好清晰嘅佈局啦。咁喺嗰個櫃上有冇啲乜嘢你都覺得要添置，定係其實可以就咁樣就 OK 啦？我自己就冇咩特別嘅概念，所以一開始就簡單為主，咩都唔做住先，就咁買櫃，for將來可以有變化咯。咁而家就係迎接變化嘅時候啦。所以我就覺得如果既然都利用個樓底高呢個諗法咧，就不如就向高空發展，睇下點樣幫你增加啲儲物量啦。好，事不宜遲，即刻夾埋 Aaron 一家幾口嘅八字風水先。師傅，間嘅屋主咧 Aaron 啦，呢個就係佢個屋嗰個 floor plan。咁佢咧有奇怪位，我係留意到嘅。究竟佢呢間屋嗰個坐向門口坐向係向邊邊嘅咧？向北咯。係咪向北啊？因為咧，我哋嗰日睇嘅時候咧，5點零啦，都仲喺嗰度嘅時候，好曬喎，間屋其實都幾熱下嘅。所以但係向北。呢個門口向北，個大窗向西咯，西斜熱到爆㗎啦。因為成日咧，即係睇樓嘅時候，有啲人都會避開話西斜樓咧，未必個個住到㗎，會情緒化啲啊，容易嘈交。其實係唔係咧？好難散熱，或者好多木傢俬咧。吸熱吸得好緊要嘅咧，咁其實係成日掹掹陣陣啊，好熱嘅，係有機會係咁樣嘅。有冇掹掹陣陣？有冇好熱啊？都有少少嘅。真係有。係啊，有少少掹陣嘅，但係有樣嘢咧，如果你個八字咧係要太陽嘅話咧，其實就係好嘅。咁佢哋阿 Aaron 或者佢哋成家人有冇人係好需要太陽咁咧？除咗佢嘅仔之外，全部都需要太陽嘅。佢八字你八字係要火㗎，你冬天出世好多水嘅，你住嘅地方就有太陽可以入到間屋。東面有啲屋要火嘅，個八字咧西面要有隻窗，或者東面有隻窗嘅話咧，就可以借到太陽嘅運氣啦本身。因為太陽屬於陽性嘅，咁咧喺陽性嘅地方有太陽嘅話就好啦，就係喺個活動空間啦，個大廳。好瞓覺嘅話，如果呢啲咧全部好光猛，好多太陽射入去嘅話咧，咁就夜晚就會失眠，瞓唔到覺。我想問咧，如果對於家庭和睦咧，間屋嘅風水可以點樣改變咧？第一我要改翻就係陽氣唔好特別太盛。如果唔係嘅話，女主人會敏感啲。你間房揾一個窗簾布、至得人布長期閂住一半就得㗎啦。咁第二樣嘢咧。如果講健康嘅話咧，因為咧佢個病徵咧就係呢一度嚟嘅，即係喺小朋友間房嘅。咁就踩咗少少，我哋踩到少少，即係我哋都要諗辦法化解嘅。原來病徵咧，我哋最驚係有金屬嘅嘢就可以發病嘅。咁如果呢個窗口咧，呢度可以擺條大嘅銅條喺度啦。如果唔係嘅話，用鋁百葉窗簾啊，咁其實咧咁樣擺喺度咧，都係容易發到病嘅本身。但基本上呢間屋冇乜特別大問題嘅。咁你亦都睇翻你個八字咧，喺龍年咧就麻麻地，嚟緊啲3年咧，運氣有一個大嘅轉變，開始轉好嘅啦。咁開始轉好嘅話，就唔建議打工嘅，係做自僱人士嘅話，你會揾錢揾得多好多嘅啦。做老闆，自僱人士咧又未必做老闆嘅。因為佢呢個房間咧都幾得意嘅，呢度啦就係大嘅陽台窗啦，呢度有個窗，所以個床頭位咧而家就咁樣放，其實好唔好咧？你呢個問得好嘅，佢最重要咧，呢個有冇一個窗開嘅，同埋呢個有冇窗外開嘅？有冇㗎？有嘅，所以我哋一定要揀某一個窗會好啲嘅。因為如果你兩邊窗開嘅話，有對流嘅，本身咧就係唔藏風聚氣，即係好容易病嘅，同埋會流財嘅，因為佢嗰個陽台可以行到出去噶嘛。係啊，所以冇可能係封陽台呢個窗嘅，就要封東面個窗，用個櫃遮咗個窗，嗰個牀再貼後嗰埲牆咁就得噶啦。色通啊，或者頭先會唔會需要啲都轉變一下咧？可以用翻啲粉紅啊、粉紫啊、和暖啲啊、親情啲嘅話會好啲嘅。主人房住間屋都可以嘅，因為成間屋係得阿仔仔個八字要金水嘅。咁仔仔個八字要金水咧，床頭咧我哋講過咧，最好大家瞓覺就要一致嘅。係。咁而家咧，因為中間係病星咧，而家嘅小朋友咧個床頭咧入咗個病星嘅。
所以咧其實就要調轉瞓嘅，咁樣呢度兩個床頭咁樣瞓嘅話得㗎啦。阿仔瞓出邊呢一個就係用冷色嘅，即係白金紋藍灰啊，阿女啊就粉紅啊粉紫啊，咁呢啲就可以㗎啦。呢邊嘅話都係陽台窗嘅話，個頭向呢邊唔怕嘅。佢後邊就要做翻一個靠板啦，靠板就得㗎啦。向呢邊會，師傅你話向呢邊會好啲。係啦，避咗粒五黃病精。咁第二樣嘢咧，佢呢個唯一唔好咧，開門爐頭咧，啱啱見到個門口啊。佢一係咧就轉咗一個油壓門啦。閂門。如果唔係啊，將個爐頭咧搬去一度咧，咁都會好啲嘅。咁呢一個就要水位啦。係。呢個係水，咁點解咧？因為我哋講過咧係九運啊。北方見到水係主旺財嘅本身。咁呢個就係個水喉啦。咁呢個水喉咧咁樣流入嚟就北方見到水嘅。咁呢個應象咧就係應咗北方成有個水啊、水盤啊咁樣，呢個就係最財用嘅。咁如果譬如真係調唔到嗰個水喉位置嘅話，呢度擺啲水種植物水嘅嘢都可以嘛？水種植物廚房擺就怪怪地嘅，其實就擺部飲水機咯。即係有啲咧斟個飲水機嘅時候擺個咁都有個異象咯。係。咁門口開人緣星係好好嘅，人緣星係旺做 sales 啊、交際應酬嘅嘢嘅本身。係啦。個廳係財星嚟嘅，揾錢位嘅，瞓覺係喜事星。咁喜事星嘅話咧，如果你哋唔家庭計劃嘅話咧，仲有機會有 BB 嘅。有冇呢個計劃？唔使啦，已經夠開心啦，已經係。因為呢間屋旺丁嘅，會繼續有 BB 嘅，所以你就要做好家庭計劃啦。係，咁就即係配合埋 Eric 嘅設計嘅話，應該都係即係喜上加喜嘅。應該好大進步添。頭先除咗師傅講嘅風水位之外，另外 Aaron 對外工作想加強人緣運，仲可以喺大門口加水種植物，旺財又旺丁。工人房係三仔星、是非星，建議用粉紅色化解。主人房要用暖色，夫妻都和睦啲。再喺呢一個窗口嘅天衣位加個錢箱，未來3年 Aaron 就無往而不利啦。下一 part 就係我最中意嘅強強對決。藏風聚氣就話間屋咧就要藏風聚氣，如果唔藏風聚氣嘅話就氣散，氣散係代表健康唔好，啲錢就揾咁多使咁多嘅。今次咧就迎海 Aaron 呢一間屋咧，我同屋主傾過之後咧，就感覺上佢個人係比較務實啲嘅，實而不華嘅設計去做一個個 frame 做一個效果。咁就何謂實而不華咧？咁其實咧，我相信佢哋間屋咧，其實而家有成2個小朋友啦。咁一家4口住喺一間得2間房嘅空間裏邊咧，儲物量係一個佢哋幾重要嘅議題。咁所以咧，我成間屋咧就幫佢盡量諗辦法去做儲物啦。咁而第2點咧就係佢哋始終一個仔一個女，咁佢哋都希望咧多一個小朋友房可以分開佢哋，等佢哋有私人嘅空間咁樣。咁呢一度咧，亦都係一個我係要着手幫佢處理嘅。今次呢個單位咧，阿 Aaron 屋主佢就係想最主要就係嗰個小朋友房咧，本身1間房變成2間房，其實係適合佢哋嘅，就做唔做到咧？變成2間小朋友房嘅話咧，咁一定係主人房咧就要俾啲空間出嚟啦，要偷位啊！係啦，要偷主人房啲位啦。咁所以咧，我就將原本喺主人房同呢間客房之間嗰埲牆咧，我就褪後咗少少。咁即係主人房咧就細咗少少。咁但係咧就可以足夠咧擺到2張床。咁即係話換言之，嗱，你當一張床係2米，咁2張床呢度我有4米啦。咁嘅話咧，我先至可以咧變到有2間小朋友房出嚟。咁但係呢個係一個 must 啦，因為佢一個仔一個女。咁而中間呢個門咧，其實咧係一個活動嘅嚇。咁如果咧平時而家佢仲細嘅話咧，仲可以拉開佢。咁入到嚟間房嘅時候咧，個共同空間咧就會大啲。係啦。到大個啲啦，過2-3年啦，佢哋想有翻私隱咧，就拉開個門鎖住佢咪得咯。即係本身由佢而家2張床咧係咁樣，但係而家就變咗平排靠窗咁樣好唔好咧，師傅？可以嘅，因為咧佢以前咧佢間房咧啱啱對住個廁所門啊。係喎。佢而家咧係咪避咗？佢已經避咗啱啱擋住咗。仲要開咗2個門。咁 OK 嘅 ，OK 嘅。呢個門唔係對住唔係廁所嘛？呢個 storm 就冇乜問題嘅。但係我想問咧，佢嗰間房啊，小朋友房個冷氣擺喺邊度啊？都會喺翻個門頭頂上邊。咁咪2個冷氣定1個冷氣啊？ 2部啊，將來要。因為咧嗱，因為冷氣喺上邊啦。
佢張床喺上邊，咁其實咧啲冷氣就會吹住佢哋啊，其實好容易感冒嘅。OK，所以咧嗰個冷氣咧一定要有個罩咧，即係而家好興咧有個架有塊膠，唔好直吹。如果唔係嘅話，啱啱我啲氣咧衝住咧，啲兩個小朋友好容易病，好容易感冒嘅。師傅為小朋友擔心啊！呢個係其實都係風水嚟嘅。都係風水嚟㗎。喂，你成日啊坐喺啲 office 啊上邊啊，啱啱嗰個啊日日喺風吹住，你成日頭痛㗎。而家咁樣燙開咗。個小朋友可能大咗啦，又唔會對住個廁所門，咁就可以避開咗中間呢個病聲位添喎，係咪師傅？係可以，即係佢咁樣，因為佢而家直頭唔係瞓喺病聲嘛，OK 嘅。佢呢個側邊咧變咗咧，呢一間房有少少病聲，咁呢個少少病聲將來其實好容易化解嘅。喺床褥下邊擺塊大銅片就得嘅啦，呢個好易化解。佢原跡咧，佢哋上之前咧就係有組櫃喺呢一個床頭位嘅，咁就個床咧就有少少床頭向住個露台，好奇怪嘅。咁我而家咧就將呢一組櫃拎走咗，咁但係我又要補充翻俾佢儲物啦，咁所以咧我就將嗰組櫃亦都擺咗喺呢度。咁打橫擺咗，就將呢一個窗咧就唯有封咗佢啦。咁而地台咧，佢而家都做咗嘅，但係我將來都係保留翻有個大嘅地台俾佢儲物。咁所以咧冇扣減佢任何儲物空間。本來呢個係雜角窗嚟㗎嘛。係啊，嗰啲我哋咧記住啊，逢親喺間房嘅雜角窗咧，我叫漏氣位嘅。呢度係會走嘅啲氣唔脆嘅。我哋要將呢個雜角窗一係做咗櫃，如果唔係就要用厚窗簾布咧。就遮咗佢嘅，一邊窗冇問題嘅。出邊嗰個露台雜角冇問題，因為露台已經係對外出邊嘅嘢嘅。OK，呢度就出邊就掃唔到氣嘅，所以呢個雜角窗就要呢度就要遮嘅。我其實咧就設計上面咧就將呢個床頭個悶皮板咧一路就做到過嚟遮晒成個窗。好嘅，咁根本就冇咗呢個窗，但係入邊咧都有少少儲物空間嘅。係啊，個櫃仔入邊嘅。有好多人咧，佢呢度咧喺側邊咧係做咗一個好窄嘅書櫃嘅。係啊，有啲人就擺書呢個好嘅。係。同埋咧，佢呢個遮咗呢度係好嘅，因為呢度有對流。我哋好驚，如果呢度有窗，呢個有窗，呢個對流咧就唔藏風聚氣嘅。佢呢個就係儲錢位，佢將來呢個擺夾萬錢箱都係好嘅。所以佢哋個廳咧就係唔藏風聚氣啦。係咯，又有呢間屋好多對流咯。對流好似好，但係喺風水又好似多咗。有啲位要我哋要睇啱位有幾高，越高嘅話就越驚有對流。低層嘅呢個。低層嘅話少驚，冇咁驚。藏風聚氣就話間屋咧就要藏風聚氣，如果唔藏風聚氣嘅話就氣散，氣散係代表健康唔好，啲錢就揾咁多使咁多嘅。所以咧我哋就要係乜嘢咧？是但呢一個咧就長期閂住嘅，就唔好整一個好對流嘅。即係而家有好興係咩？慳翻嗰啲冷氣啦，兩邊開啊，肥肥肥肥好啲。其實就唔好嘅。咁如果係咁講 Eric 呢個單位應該長山呢一邊，因為呢個其實係啲工作平台都唔係好靚啫。其實佢咧淨係出去晾衫嘅啫。即係取捨呢邊啦。係啦，平時佢都會關埋嘅。咁啊，交俾你啦 ，Eric。OK。哇，好靚喎！冇諗過可以咁整嘅，原來可以唔用木都咁靚。Aaron，呢個係咪你想要嘅風格咧？係啊，咁啱呢個就係我太太之前睇過另外一間屋，佢好想要嗰間，係直頭一模一樣，都係冇木嘅。咁就係白嘅雲石為主啦，就有啲花嘅咁樣。係啊，即係佢呢種咧，之前阿 Aaron 屋企係比較好似日式啲 warm 木通啲，而家其實都 warm 嘅，但係你又帶翻少少偏 cool 少少，即係冇咁係黃晒嗰種木通咯。係啊，因為顏色方面咧，我哋都要考慮翻楊師傅俾我哋一啲意見，因為佢哋有一個要求咧，就係想增加啲儲物量啊。因為咧而家兩個小朋友越嚟越大啊嘛，咁我哋都好多雜物要擺出嚟。咁我哋上次去到你屋企嘅時候咧，都見到個廳都好多嗰啲咁樣嘅書啊、成啊咁樣擺晒出嚟。咁如果多咗個地台咧，相當於多咗個士多房噶啦。即係一打開個門，係啊，崩晒落去。係啦，所以我咧就索性唔好用梳化坐啦，平時坐地下坐邊 bed 啦，咁咧就令到你哋個
地台個空間咧，下邊咧就可以擺多啲嘢。呢個就係我最想要嘅嘢咯，就係要希望喺間屋度可以做到3房。係啊，其實你呢一度咧都係考緊我㗎啦，因為咧你原本間屋就得2間房，係嘛？你要整多間出嚟，咁啊當然要有啲取捨啊，即係喺個主人房度咧，我哋一定要偷啲空間出嚟俾嗰個客房用。咁所以咧，我就將原本喺主人房同隔離間客房之間嘅埲牆咧，就向主人房邊褪咗過去。咁褪大咗個客房個空間之後咧，就可以做到2間房，做咗個活動嘅間隔門。咁就如果需要個空間感大少少嘅時候咧，就推開佢。咁2間房咧就可以 share 到嗰個室內空間。主人房咧呢邊窗咧其實冇乜景觀可言嘅。咁我索性咧就不如做咗高櫃，咁就可以取替翻之前嘅儲物量。咁而個床咧就向呢邊可以褪啦。主人房就係嗰個感覺好似去咗酒店咁樣，有好靚嘅兩邊嘅衣櫃啦，有床啦咁樣，個廳係更加好舒服。小朋友又可以有自己嘅空間。咁而家講完之後，呢一張圖咧交俾你啦 ，Aaron， 翻去自己慢慢執啦。